嗱，而家我哋開始進入海洋館啦，我哋會由5米啊，一直睇到落去60米，而家開始啦。嗱，呢度就第1層啦，第1層開始睇咧，睇咪睇先？嗱，都有啲珊瑚魚啦，見唔見到啊？珊瑚魚啊，呢啲係啊，好。佢呢個海洋館嘅設計咧，就喺兩邊咧介紹一啲特別嘅海洋生物啦。然之後咧，中間其實係一個大嘅池嚟嘅。頭先我講過啦，最深60米啦，就係中間呢個池啦，一直落到底。咁我一間再睇咯喎，我哋嚇海星。好啦，點解呢度咁受歡迎咧？哦，原來咧，因為有隻雞泡魚喺度。呢度有啲魔鬼魚啦。獅子魚啊，獅子魚。嗱，呢啲就係叫獅子魚啦。睇下幾大條鰻魚，幾大隻海星。嗱，我隻手呢度。幾大隻海星？嗱，呢度就開始有啲大啲嘅魚啦。嗱，嗰啲深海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大條啲嘅。有條鯊魚啦，見唔見到？哇，入咗石啊！裏邊條鯊魚啊，哦，反光。好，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個海洋館嘅第2層啊。咁佢每一層咧就根據嗰個海嘅深度咧而生活嘅唔同嘅魚喎嚇，嗱，我睇到好多魚啊！呢大部分都係嗰啲珊瑚魚啊啦，開始有啲大隻啲嘅魚啦。嗱，呢個望入去見唔見到有個膠桶喺度啊？嗱，呢個其實咧就係吊咗度咧餵嗰啲魚食嘅魚糧嚟㗎啦。見到有魚釘啊啦，見唔見到有魚釘啊？嗱，頭先我講過膠桶啦，嗱，你睇下呢度幾多魚，全部都係同一款魚啊，幾犀利！睇唔睇到係咩嚟㗎？蜘蛛蟹啊！哇，兩隻爪身長都有好長㗎啦！蜘蛛蟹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呢度咧就第3層最大，睇到最多大型魚嚟嘅一個碧江啊，好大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咁大家就可以咧坐喺度欣賞呢啲海洋生物啦。好，我哋埋呢邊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嗰條魔鬼魚幾大條？哇！前邊嗰條深水魚幾大條？嗱，魔鬼魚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哋會喺度見到有啲潛水員咧，就落去清潔個魚缸同埋餵魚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見唔到啦。